哎呀，好急尿添，搵個地方屙咗佢先。咦，呢度幾好喎，就呢度後面啦。咦，好似有人行緊過嚟喎。好內疚，真係好內疚。但係我又唔可以同巴打講。但係我除咗巴打之外，就冇其他朋友噶咯喎。咦，原來係巴打。哎呀，個衰仔，究竟有啲咩瞞住我呢？呢度有棵樹，不如學啲人咁，將啲心事同棵樹講啦。樹啊樹，我做咗一件事，令我好內疚啊！等我整蠱下佢先。我係樹人，有啲乜嘢心事，你不妨直說啊！睇下我幫唔幫到你。原來樹真係有靈性㗎，咁太好啦！我終於可以將我心事講俾第二個聽，唔使屈住啦。件事係咁嘅，頭先我喺屋企打咗個 JJ 啊！男人打 J 解慾，乃人之常情，又何須內疚呢？但最弊，我係攞咗我好兄弟我巴打佢條女啲相嚟打 J 呢。你個衰仔啊，夠膽 J 我條女？乜原來巴打你啊？對唔住啊！你知啦，我條女咁正，我真係控制唔到自己啊！不過唔會再下次噶啦，你原諒我啦。你想追我條女，你早啲同我講啊嘛，等我俾佢平時啲冇着衫嘅天地慢慢追啊。吓，真噶？你就開胃啊！嗱，記得 like 我啲片，同埋訂閱個頻道啊！